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我而家咧就企喺加拿大嘅卡加里，咁啱，而家係7月。原來咧7月1號係加拿大嘅國慶日，而之後跟住咧就佢哋嘅牛仔節，係有10日咁多嘅。咁樣咧，呢一個節日好特別嘅。咁就多數係著嗰啲牛仔嘅裝束。咁原來我呢件衫都係一個標誌嚟㗎。只不過我冇個牛仔帽嘅啫，冇加上啲皮褸啊嗰啲。咁今日喺呢處同你分享啲乜嘢呢？原來喺呢個節期呢，一年嘅10日呢，係喺唔同嘅餐館或者係酒店或者係啲食肆餐館門口入邊，係俾免費預備早餐。嗱，大家睇下後邊幾多人排隊呢？食嗰啲所謂嘅 pancake。咁當然有啲有唔同嘅款式啦。咁佢哋就每一日真係喎，可以由9點到11點去到唔同嘅位置，因為佢哋有呢個嘅報告嘅，即係有呢個宣傳嘅。咁你去就得㗎啦，免費。咁就任你食到你飽為止，日日可以唔同區唔同嘅餐館。哇！我諗到咁樣真係好啊，所以我今日呢都有機會攞咗呢個係 pancake 嚇。咁所以就俾大家知道。當我諗到呢一個白白嘅時候呢，真係天下間有冇免費嘅午餐呢？好似冇啊，但係呢度有啊。不過只係10日嘅啫，10日嘅免費早餐，哇！真係太好啦。但我話俾你聽一個更好嘅消息，係一生白白嘅賞賜，你可以享受無限嘅嗰個救恩，滿足你係永遠24小時嘅。我讀一節聖經俾你聽，係喺羅馬書嘅8章32節。呢處話呢，神既不愛惜自己嘅兒子，就係耶穌基督，為我哋捨了，豈不也把萬物同埋佢一同嘅白白賜俾我哋咩？嗱，你有冇見到啊？係白白係上帝賜俾我哋。其實我哋今日享受嘅陽光、空氣各樣嘅都係白白俾我哋，可以有生命，可以持續活落去。但係神仲將耶穌基督賜俾我哋，為我哋嘅罪釘死十字架，流血赦免我哋嘅罪，係又從死裏復活，讓我哋有永生嘅盼望。唔單咁樣，佢仲將佢自己就係上帝啲説話咩啊？係白白嘅賜給我們，白白嘅，呢係何等嘅福氣呢？我覺得真係太好啦！所以藉著今日呢一個嘅牛仔節10日免費嘅早餐，你免費真係太少而方啦！上帝為你預備嘅救恩呢，係一生之久，係白白嘅。唔單耶穌基督賜俾你，仲將佢自己都賜俾你。你話你係咪好大嘅福氣呢？我就接受咗啦，我就享用咗啦。今日藉著今日呢個機會，我同你分享，你願唔願意呢？願意嘅話，請你跟我一齊嚟到祈禱，係好難得。喺今日呢個世界冇白白㗎，但係喺耶穌基督裏邊有啊！趁機把握呢個機會，我哋一齊低頭祈禱。主耶穌，我願意得著呢個白白嘅救恩，白白係你自己賜俾我，我多謝你，我願意領受啊！求你聽我祈禱，饒恕我過去嘅無知，我咁樣祈禱，奉耶穌基督嘅名，阿門。